我相信大家都睇過唔少 meme 啦，即係俗稱嘅梗啦。咁如果講起香港人嘅 meme，你又熟悉幾多個呢？ Hello YouTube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vin TV 嘅 Alvin 路。咁我今日要講嘅就係香港人嘅梗啊！梗嘅意思就係 meme 啦，即係類似好似打波先嚟落嘢或者美元發財呢一啲啦。咁我哋首先睇下第一個梗啦。有辦法剪頭髮嘅，有辦法，你個頭咧有辦法噶啦，就嚟呢間有辦法度處理下你個頭啦，係非常之好啊，我覺得。同埋你見唔見到佢咧？佢個招牌係有啲類似生鏽或者甩咗啲色嘅，睇嚟一間老字號嚟嘅，真係有辦法啦！你今次好消息，有間鋪頭開咗鋪啦，佢個名叫做好消息。哇！真係呢間鋪頭賣燒烤喎，都幾正啊！諗下其實可以食下嘅，講真。咁啊，真係可以試下呢間好消息，包保你食完之後，無論係測驗、考試、升職加人工，都係好消息。今日食咩先？就食呢一間有得搞啦！嗱，你食嘢真係有得搞啊！今次唔使再煩惱，陣間係要食乜嘢咧？食乜嘢咧？咁樣。呢間鋪頭就幫到你，有得搞，真係有得搞啊！今餐飯你有着落啦，真係有得搞。食呢間餃子鋪頭，呢間餃子鋪頭真係叫有得搞，真係有得搞咁鋪，重複咗好多次有得搞啊！真係餃子鋪頭，即係好似八方雲集嗰啲啊！呢個間鋪遲到大王，如果你相約你個朋友喺呢間遲到大王等朋友嘅話，都幾侮辱性㗎。如果嗰個朋友遲到嘅話，遲到大王長洲特產，我都幾多人嚟買喎，都幾出名下喎呢間鋪，又唔話得㗎，其實好嘢啊吓，俾啲 respect 佢哋，講真，遲到大王。咁我哋睇下呢一個，唔知係香港人啊，連廣東人啊都會知道嘅嘢，有隻曱甴喺嗰度。廣東蟑螂很擔心你，蟑螂嘅意思都係曱甴啦，好擔心你。我希望佢係 cosplay 一隻曱甴，咁就喺個窗嗰度望住你啦。如果唔係 cosplay 嘅話就，呵呵，你間屋出事啦，見你翻去上去睇下先。咁嚟到最後一個壓軸啦。就係香港人所熟知嘅就係李氏力場，咁可能有啲人咧就唔知李氏力場係乜嘢啦，就係一個數一數二香港都幾有錢嘅富豪李嘉誠。咁啊，點解李氏力場會出現咧？就係自2006年起，香港有啲風球會吹襲，咁啊較為經典就係2006年風球嘅派比安啦。咁咧，呢個李氏力場就將個風球180度回彈，飄向咗其他地方啦。咁啊，佢就寫李氏力場提醒你，8號風球現正懸掛，不過唔好意思喎，係唔會掛到聽朝啊，所以大家記得準時返工喎。哇，刺激啦，真係！記住8號風球都要返工㗎，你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到咗大概朝早5、6點嘅時候，嗰個8號風球就會跌咗落3號或者1號風球。到時嗰啲學生哥或者打工仔都要返工，就好似我嗰啲。不過就睇晒香港人所明嘅 get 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冇錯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